大家好，又係 Miss Heike 啊，係冇錯啊。今日咧係年初四，我哋要學嘅咧係2月20號嘅功課。喺開始之前咧，我需要大家準備好顏色筆先。如果咧冇時間去攞顏色筆嘅時候，停一停，去停一停呢條片，然後咧就去攞咗顏色筆先啦嚇。好，我哋翻嚟啦。翻嚟嘅時候咧，我希望大家咧跟我讀一次，我讀一句，你讀一句啊嚇。OK， 嚟一次咯喎，我哋要讀呢個詩歌啊。Four leaves. One is orange. Two are brown. Three are yellow. On the ground. Four are green. Five are red. One just fell upon my head. Very good. 好啦，咁呢一段文章讀嚟做咩嘅咧 Miss Heike？ 冇錯啦，我哋首先咧係要去理解下呢一篇文章發生啲咩事嘅先。喺理解之前咧，我係想大家咧每次見到啲字嘅時候咧，都記得認得點樣去讀啊嚇，唔係淨係每次都係我哋讀俾你聽啦，或者睇幅圖啦，先知道究竟發生啲咩事。好啦，我又睇第一個先。第一句個題目係落葉啊，落咗落嚟嘅葉真係死咗未啊？啲樹葉已經死咗啦，啲樹葉 OK， 死咗嘅樹葉喺個草地喺個地下上面，咁究竟跌落咗幾多塊呢？而家我哋開始數咯喎。One is orange， 一塊係橙色嘅。Two are brown， 兩塊即係1加2。Three are yellow， 再加3塊。呢度第一段有幾多塊啊？1加2係1加2係，幫我數下，1、2、3， 3。3加3係，幫我數下，1、2、3、4、5、6 ，OK， 6塊啊嚇，唔該，總共有6塊葉，6塊葉都喺地下，一塊係橙色，兩塊係啡色，3塊係黃色，一塊 one 我哋用 is， 因為一個啊嘛 singular 啊嘛，上堂教過 one 係 is。Two 兩塊多過一塊啦，所以我哋用 are， 所以我可唔可以同大家講 he are she are？ 唔得，因為 he 係一個男仔 ，she 係一個女仔，所以我哋只能夠用乜嘢啊？唔用 are 用咩啊？用 is 咯。好啦，咁我哋平時嗌係跟 am 啊嚇，就算嗌得一個人都唔係跟 is 啊嚇。注意啊嚇 ，OK？ 佢哋多過一個人嘅，我哋用 are。我哋 we 多過一個人嘅，我哋用 are。唔好錯呢啲 grammar 啊。所以 three are yellow， 咁咪冇錯咯，因為多過一個人啊嘛，多過一塊葉啊嘛，所以我哋用 are。好啦，我而家想你攞起你嘅顏色筆，游咗呢一段先。One is orange， 一塊係橙色嘅，攞起你嘅橙色筆游。Two are brown， 攞起你嘅啡色筆又游啦，游兩塊 ，OK？ 3塊係黃色嘅，咁唔該你游3塊啦 ，OK？ 3塊係黃色嘅，唔該你游3塊啦，游晒3塊。啡色咧，我呢度冇啡色，你哋游翻啡色俾我啊嚇。好啦，繼續。Four are green。4塊係綠色㗎，我哋未數完啊嚇，呢度頭先計咗有6塊咋，4塊係綠色嘅 ，5 are red， 5塊係紅色嘅，即係呢度有幾多塊啊？4加5數俾我睇，1、2、3、4、5、6、7、8、9，好啦，咁即係有幾多塊呢？係有9塊㗎，冇錯。即係總共6加9有幾多塊啊？我下學期有黃色嗰本書咧，係會教大家嘅。幫我記住9，即係9隻手指。我哋總共有10隻手指㗎嘛，咁即係我哋仲爭一個，我哋就變10啦。咁唔該喺6嗰度借1俾佢，就變咗
10啦。咁呢度剩翻幾多啊？借咗1之後5咯。咁所以佢係15塊啊，總共。但係你會見到有睇呢條片嘅小朋友先知㗎嚇。1、2、3、4、5、6、7、8、9、10、11，呢度總共得幾多塊啊？11塊樹葉做喎。咁我係需要大家畫翻4塊樹葉俾 Miss Heike 㗎。呢度幫我畫1塊、2塊、3塊、4塊，畫翻4塊樹葉俾 Miss Heike 油翻佢應該要油嘅顏色。好啦，繼續攞啲綠色嘅 green 嘅顏色筆，紅色嘅 red 嘅顏色筆，幫我油翻顏色先。4塊綠色，5塊紅色，油完之後仲有最後一句，唔好忘記未完㗎嚇。最後嗰句係 One just fell upon my head。你仲要幫我油多一個，畫多一塊葉㗎，喺邊度啊 ？Upon my head 喎 ，upon my head 喺我嘅頭上面有多一塊樹葉啊！你油咩色都得啦，因為佢冇講到油啲乜嘢顏色㗎，所以呢一個部分呢，我哋就完咗啦。年初4嘅功課亦都完咗啦。好啦，咁呢一個部分我哋就留待年初5去做咯喎。今日又上完堂啦，拜拜。